艾瑪和他的好朋友洪嘉瑜作。我嘅公仔壞咗啊，所以媽媽曾經話俾我聽，想整返好嘅公仔就要搭公仔救護車去搵玩具醫生修理先得啊。貓咪艾瑪講：咁啊，公仔救護車喺邊度呢？好朋友泰迪問。媽媽話過，公仔救護車係垃圾車扮成嘅。艾瑪回答。但係都唔係每架垃圾車都係公仔救護車喎。艾瑪要搵到垃圾車後面有住大公仔車長值班嘅垃圾車先得。等埋我啊！等埋我啊！艾瑪同泰迪排喺垃圾車後面。好彩大公仔車長睇到啦，拉咗佢哋一把，佢哋先可以上到車咋。好唔容易先嚟到咗玩具診所，冇諗到看診嘅舊玩具淨係得兩個選擇，一就係捐出身上面所有嘅零件，或者係等候漫長嘅無期修復日。我唔要啊！我先唔要捐出我嘅貓咪玩具啊！艾瑪抱住心愛嘅公仔講。再點長嘅隊伍，再漫長嘅等待，艾瑪都甘願，因為舊公仔係艾瑪嘅寶貝。艾瑪同埋舊公仔之間有好多好多嘅回憶。俾佢哋入嚟啦！終於輪到艾瑪啦！佢哋走入去玩具診所，發現呢度有好多好多嘅櫃桶。原來呢啲都係玩具醫生為咗要修復受傷嘅玩具們，喺世界各地收集來各式各樣嘅零件喎。哇！呢隻手工公仔實在係太用心啦！我需要木棉花嘅花絮、蒲公英嘅種子，仲有天空落下嘅羽毛，先可以治得好佢啊！仲有最重要嘅一點，我係要收診療費㗎喎。原來呢個係艾瑪嘅媽媽親手為艾瑪整嘅公仔，需要用特別嘅材料先治得好啊！艾瑪飛咁樣跑返屋企，即刻倒出撲滿，入邊有佢所有嘅寶物。艾瑪媽媽曾經溫柔咁樣對佢講：有咗撲滿之後，就可以將重要嘅嘢存入去啊！撲滿入邊有螺絲、紐扣、彈弓同埋玩具車輪，呢啲遺失嘅小零件都被艾瑪細心咁樣存入去呢個撲滿入邊。太好啦！呢啲材料就做診療費啦。呢啲零件可以幫助咗好多好多玩具啊！艾瑪同埋泰迪好開心，但係公仔入邊嘅材料究竟要去邊度揾啊？艾瑪好擔心，今次就俾我嚟幫手啦！泰迪自告奮勇咁講。
有咗好朋友泰迪嘅幫手，艾瑪好開心。沿路上，艾瑪漸漸諗起細個嗰陣時，媽媽出門嘅回憶。為咗安慰喺屋企等待嘅孩子，所以媽媽先會為每個小朋友做一隻布公仔。嗰啲艾瑪以為自己唔記得咗嘅回憶，同埋嗰啲風一齊返咗嚟啊！好攰啊！我走唔喐啦。艾瑪攰倒喺山坡上面嘅時候，一條羽毛緩緩咁樣落咗喺佢條鼻度。泰迪嘅屁股呢，就係黐滿晒蒲公英嘅種子啊！木棉花喺嗰度啊！眼尖嘅泰迪發現咗木棉花花絮，打埋我哋啊！花絮滾啊滾，滾成一個大雪球，從山坡上面滾落去。呢個晚上，佢哋兩個焦急咁樣徘徊喺手術室外面，冇諗到手入邊拎到個公仔，令艾瑪好傷心。雖然睇落去一模一樣，但係媽媽嘅味道唔見咗，冇味道就唔係我嘅公仔啦。艾瑪嘅心情有啲複雜。咦？仔細聽，有冇聽到啲乜聲啊？大家走到診所外面，發現有一隻小貓咪正喺度喊啊！原來佢嘅玩具唔見咗啊，所以喊得好傷心。艾瑪左思右想，心入邊好猶豫啊。最後佢輕輕咁樣將布公仔放喺小貓嘅手入邊。小貓又驚又喜，艾瑪心想，布公仔一定可以同小貓一齊創造更多美好嘅回憶。咦，你唔會唔捨得咩？泰迪問。梗係會啦，但係我而家淨係想快啲返屋企去攬下媽媽。艾瑪好掛住媽媽身上面好好聞嘅氣味。玩具醫生再見，下次我哋嚟繼續做義工啦，幫你一齊整玩具。艾瑪同泰迪揮揮手咁講。燈亮燈熄，山上玩具診所365日全年無休，淨係為咗玩具同埋小主人嘅相逢服務。呢個故事就講完啦，希望大家可以鍾意呢個故事。拜拜。